大家好，我係 Andy 啊。你哋眼前見到嘅呢，就係一大堆我會平時帶出街拍攝嘅工具。一陣間呢，我就會同大家分享我買嘅一個新嘅袋。呢個拍攝袋呢，就會將我呢堆物品呢擺晒落去。咁一陣間我哋就一齊試下點樣將佢哋擺晒落去啦。而家我哋先睇下台上面有啲乜嘢。嗱，有我平時用嘅相機同埋鏡啦，額外嘅另外一支嘅定焦鏡啦，自拍神棍，同埋我會用嘅 Rode 咪。Rode 咪咧，我就會用呢個盒仔咧一套咁裝住嘅。除咗呢啲之外咧，就係我平時會帶嘅第二部手機啦，額外嘅電池啦、記憶卡，仲有自己嘅銀包、鎖匙、後備電源，同埋一啲散件，例如係個耳筒啊、電池同埋個 dead cat 啦。有需要嘅話咧，就我會帶埋個腳架啦。轉頭返嚟咧，我哋就開箱個袋仔啦。今次為大家介紹嘅呢個袋咧，就係 Peak Design Everyday Sling 10L 啦。咁我之前咧都揾咗好多資料，上網睇咗好多片，亦都咧去咗一個浩瀚無際嘅星際嘅大海裏面咧去揾呢個袋。咁同老闆傾完之後咧，佢就俾咗個好好嘅價錢我，就買咗呢個袋啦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嚟開箱啦。Peak Design 一睇就知個 logo 好靚嘅設計。好，呢個就係個10L啦。喺我揾呢個袋嘅牌子之前呢，其實我都諗咗唔同嘅方向嘅。嗱，首先我會知道自己我嘅要求係啲乜嘢。我嘅要求呢就以輕便為主嘅，所以你見呢，我就算用我嘅呢個相機啦，都係比較輕巧啲嘅 APS-C 相機啦。帶嘅東西呢都係比較輕便嘅，例如話我嘅咪係簡單啲嘅，因為我唔係一個專業嘅攝影師，我係一個攝影愛好者，所以呢我嘅工具呢都比較簡單嘅。咁而既然係以輕巧為主嘅話呢，咁我個袋呢，我就希望亦都輕巧啲，係一個 sling bag 嘅斜孭袋形式。就唔係一啲好專業嘅、好大個嘅黑色嘅大背包、大背囊啦。咁如果希望咧呢個袋咧，除咗輕巧之外，佢亦都可以應付到一般嘅落雨啊、防水，同埋拎出嚟個袋嗰個樣咧，就唔會太過大啊。咁就會方便一啲。我哋有時去拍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就孭個袋揈喺背脊，影一啲場景嘅時候咧，可以好輕便咁拎住啦。咁呢個 Peak Design 咧，我睇網上咧，其實佢有3種 size 嘅，就分別係有呢個5L 啊、10L啊咁，仲有一啲大啲嘅，不過嗰啲就背囊形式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睇嘅時候咧，我就帶晒我啲物品去到試啦。咁試咗出嚟咧，我就揀咗而家呢個10L嘅10個 liter 啦。咁係咁依介紹下呢個袋嘅外形先啦。佢嘅設計咧就係灰色嘅。咁喺佢呢個系列裏面咧，其實佢有3隻色可以揀嘅。一種咧就係黑色皮啦，好典型黑色皮啦。第二種咧就係一種灰色。第三種咧就係好似嗰啲 midnight blue 深藍色嘅。咁我就3隻色裏面咧，其實就隨自己所好咧，我就揀咗灰色呢隻啦。咁其實咧佢仲有第4隻嘅，第4隻咧佢就拍住 Sony Alpha 一齊出嘅。咁佢有個 Sony Alpha 嘅橙色嘅 logo 喺呢度，同埋佢嗰個皮上面呢個線紋咧都係唔同色嘅，特別版嚟嘅。不過我覺得佢嗰隻嘅 Sony 個 Alpha logo 咧就設計得簡單啲，佢用料簡單啲，所以咧我就冇揀嗰個版本啦，我就揀咗呢個灰色比較簡單啲嘅版本啦。咁呢個首先就係個袋嘅外形啦，仲有呢個 Peak Design， 佢有條呢個比較柔軟嘅帶，咁可以減輕我哋孭重型嘅時候嘅壓力啦。仲有咧，佢嘅拉鏈咧係比較緊密嘅。緊密嘅意思咧就係佢可以防水啦，同埋咧佢唔會太過鬆，一扯就扯開嘅。咁我覺得佢呢個力度咧就啱啱好，就唔會令到你覺得好難咁開啦，又或者太容易
就一開就開晒出嚟，會好鬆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就睇佢開嗰個情況啦，開袋嘅情況啦。我另外一個原因點解我要揀呢個 Peak Design 呢？就係我要諗，當我要影相要好快速打開個袋，然之後呢攞我嘅攝影工具出嚟影啦嚇。咁我發覺呢，有個需要呢，就係呢，我打開咗之後，我希望呢個外蓋呢係可以外翻嘅，咁令到呢我可以好快咁攞我嘅相機之餘呢，如果我真係有需要換鏡頭啊，或者係換電池嘅時候呢，呢個袋就算跌咗啲嘢出嚟，佢唔會跌落地下嘅，係會跌翻落袋裏面。咁所以呢，我環顧過好幾款嘅袋裏面呢，有其中一兩隻呢係有呢種設計嘅。咁就係呢種Peak Design 嘅 Everyday Sling 呢種啦。另外一隻呢，就係老闆都有介紹俾我嘅，叫做Wardred 嘅另外一個牌子。嗰個Wardred牌子呢，就有機會同大家再介紹啦。嗰個牌子呢，我最後揀咗呢個呢，因為呢個間隔同埋個 size 好似比較適合啲，同埋佢會容量會大少少嘅。咁所以我就揀咗呢個設計啦。其實嗰個另外一個都好好嘅，我都心中都想買嗰個嘅。咁但係有時啲顏色啊、鮮入為主啊，我都會揀咗呢個。係啦。咁你見到咧個設計外翻啦，咁佢裡面咧亦都有可以自由間隔嘅 partition 啦。咁佢 partition 嘅設計咧就係可以好有彈性嘅。例如話，如果咁樣接就可以擺個高身嘅鏡頭啦。咁反接咧就可以擺兩個細嘅鏡頭咁啦。放翻去先，係啦。咁裡面咧就有兩條帶啦。呢兩條帶咧就係有啲彈性，可以咧俾我哋外掛一啲嘅物品。咁我陣間會再試啦，兩條嘅。咁佢仲有一個直嘅手抽嚇。如果我想除咗斜孭之外咧，就可以用呢個手抽，好簡單咁樣去將呢個袋去移動啦。嗱，佢內面嘅格咧，除咗可以有自由分佈嘅3個格之外咧，其實咧就仲有一個內格嘅。咁呢個內格咧，我試過咧就可以將一部13寸嘅 MacBook Air 擠落去嘅嚇。咁但係個大細咧，其實就係一張 A4 紙咁大嘅。我試嘅時候咧，老闆教我，如果你可以將一張 A4 紙嘅大細嘅物品可以擺落去咧，咁呢個就係佢個容量啦。咁所以我試過咧，係真係可以帶埋部嘅 MacBook Air 試咧，係可以成部擺落去嘅。但係再大啲嗰啲咧，就應該唔得啦。咁啊，除咗呢個呢個可以擠呢個電腦間隔之外咧，就仲有一個細格啦，可以方便擠啲細嘅物件。外格咧就有一個比較緊密啲嘅設計，可以攝一啲，例如話係你嘅銀包啊，或者係啲鏡頭簿之類啦。咁下面咧仲有幾個扣，就係用嚟咧配合翻呢個帶去勾住一啲外置嘅物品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去到戲肉，我哋就將我嘅攝影工具就擺落去，咁一齊試下咯。當然係主角我嘅相機啦，連埋一支18-105嘅鏡就擺咗落去啦，可以擺呢個位又或者擺呢個位中間就比較就手啲啦，咁樣啦跟住咧就可以擺一支細鏡，一支細鏡放落去，咁就反起呢個格再睇多次將我嘅相機擺中間。一個鏡頭細鏡擺個袋，跟住咧就將呢個 fit 反落去，就可以擠其他嘢啦。例如話咧，我套 Rode 嘅咪啦，Rode 嗰套咪，講呢個 Rode 呢個咧就係一個無心插柳買咗個袋仔，佢一掀開之後咧係可以將啲 Rode 咪嗰啲線擠晒落之餘咧，就可以將 Rode 咪一套3件。個主機同埋兩隻咪咧，啱啱好揼揼下咧放得好好嘅。咁呢個咧就無心插柳揾到嘅盒仔，又可以擠落去。咁可以擠落呢格呢邊啦。
有時都要需要咧帶呢個自拍神棍嘅，咁啊將呢個自拍神棍就擺落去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到呢啲濕碎嘢啦，濕碎嘢咧就係電池啦，兩粒電 ，memory card， 仲有呢啲散件啦，就係分別用嚟做監聽嘅耳機啦、防風嘅風罩啦，仲有呢個自拍神棍用嘅電池啦。咁我通常都會用一個袋仔散件咁去擠住，或者係攝喺呢度都得。跟住咧就係呢個我哋必備㗎啦，好多時出街。電線、電池尿袋，咁就好鬆動。銀包、鎖匙包、手機 ，OK， 都係好輕巧嘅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如果需要係帶埋呢個腳架點咧？可以試下好簡單咁扣起佢嘅。佢呢度咧有個 J 字嘅 J 字嘅扣嘅，咁樣索咗落去。呢度咧我相信咧可以考大家嘅智慧啦，因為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方式去扣。咁啦，咁樣扣落去。其實佢呢個嘅闊度咧都幾 fit 一啲我哋嘅輕巧嘅旅行腳架嘅，又唔會太過長一隻嘅。嗱，啱啱好嘅，你見到佢咧啱啱扣得到個腳架。咁呢個腳架同個袋身個相對講有幾大咧？咁我呢度有8間尺啦，30 cm 12寸嘅。咁嚟到呢一度再加多4寸到啦，即係大概30-40 cm 咁上下，嚟裝。好，咁你見到啦，呢個咧就係成個可以出到街一日去影相嘅工具袋啦，腳架、機、物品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出發去外影啦。希望大家都會鍾意我呢條嘅開箱片。